咩問題啊？我有咩問題？我問你，你有咩問題？嚇？我問你，咩問題？而家咩事啊？我都唔知，乜嘢問題啊？我都唔知，我都唔知。落車先講點啊？咩事啊？冇嘢，咁你咪得落車咯。一個人啦，一個人，一個人啦，一個人啦，咩一個人啊？一個人啦，你講啊，你講。乜嘢一個人啊？嚇？一個人啦。乜嘢一個人啊？到站你又落車啦！一個人一個人。一個人。你想點啊？到站落車啦！阿哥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冇問題。冇問題咪得落車做咩啫？你有禮貌啦。我知你唔驚。有咩事啫？而家一個鐘，個咩鐘啊？我落得時爽，點我哋？趕時間唔好搭巴士啊！巴士係慢㗎啦。點解啊？巴士行得慢咯。點解？你話俾我聽點解？安全啊嘛！係咪講緊大佬？喂，你阻住我而家，你落唔落車啊？我驚啦，我驚啦，哥，我睇國人，我驚。驚咩事？有咩好驚嘅？你而家阻住我。我話一個鐘。乜嘢一個鐘啊？你報警啦，一個鐘。唉，咦？咁你落唔落車啊？OK，俾我。俾咩啫？俾我。俾咩啊？對唔住。冇咩對唔住落車得㗎啦！你搭完車呢個到站我又落車啦。我龍龍路。龍路。快啲。煩你啲啫。一個人啊，大佬。一個人啊，到站你落車啦，一個人。你唔係男人咩？你唔係男人咩？喂，站長，係有個人唔肯落車啊？42啊。幾多次啊？一個鐘幾多次？乜嘢一個鐘啊？到鐘我唔知你講乜。唉，估你變話，我落咗匆忙嘅。你唔好同我講泰文，我唔識聽㗎。先生，咩事？我一個鐘啊，42，係咪阿哥？點？我冇嘢，我冇打佢，我冇嘢。你報警啦！我話一個鐘。而家你阻陣你2個鐘啦。